各位同學，2025至26 Form 6 Mock 卷 1B 嘅第10題，亦都係全份卷其中一條真正最難嘅題目。咁咧就需要力學嘅概念非常之通透先能夠做得到。咁咧咁我哋咧首先會做少少嘅重溫。咁咧佢分呢條題目係分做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講所謂嘅叫做失重嘅狀態嘅。第二個部分咧係講關於resolving force into component in typing 喺斜板上高將力去到分解。第三個部分咧係講關於喺唔同距離一個星球唔同位置嘅 gravitational field string 嘅數值。咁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先講第一個部分。咁第一個部分咧喺呢條題目裏邊就講咧就佢咧就想度 mass 啦。咁一般嚟講咧，喺地球嚟講咧，我哋就會用呢一種咁樣嘅磅去磅嘅。咁呢種嘅磅咧，其實佢唔係真係得到個 mass 嘅喎。其實咧喺我哋咧喺正常嚟講，只不過咧就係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呢一個嘅係啦，正常嚟講咧，其實咧當一個人咧有一個 mg 就喺地球表面喺靜止嘅情況底下，個磅咧就會俾翻個 reaction。當個人係靜止或者 constant speed 嘅時候，嗱，只係限於呢兩個情況，個 net force 就應該係0啦。個 R 同個 mg 就啱啱好抵消。咁所以我哋就發現，如果G 係9.81係一個常數嘅話，如果咁，所以咧個 R 咧同埋嗰個人嘅 mass 咧就會成正比例。咁我哋咧其實平時磅重咧就係靠磅個 weight，但嚟到估個 mass 嘅啫。但係其實唔係真係個 mass 嚟嘅。咁但係咧喺3種情況底下咧，呢個方法會用唔啱嘅，唔用唔着嘅。點解咧？因為咧第一個情況就係因為咧個 weight 如果係等於個 mg，喺一個完全冇質量嘅外太空環境，就會出現 gravitational field string 係0。咁呢個極少出現嘅，其實亦都唔係我哋今日講嗰個情況。第二種情況咧，就係喺個升降機唔好彩條纜斷咗，咁呢一個人咧就喺度 free falling。咁呢個人喺度 free falling 嘅時候，佢雖然有一個重量，我哋會好希望有 R， 但係個人喺度 free falling 啊嘛，咁所以佢嘅加速度，佢個 acceleration 就係 G 啦。咁咧就係佢嘅 net force 去除以佢個 mass。咁佢個 net force 就即係個 mg 減個 R 去除個 mass。如果係咁嘅時候，就係變咗係 G 嚟到減 R over M。咁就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如果個人啊佢嗰個嘅喺呢一個條件底下嘅話，個 R 係等於0。嗱，同學請有印象喺第二、第三種情況，其實個關鍵都係點解會度到個人係冇重量嘅咧，冇 weight 嘅咧？最關鍵嘅就係當時嘅 reaction 係0啦。咁第三種情況就係有一個星球，而家我就將一個太空人就拱咗上架太空船裏邊，紫色呢個就係太空船啦，紫色呢個就係太空船。咁跟住藍色呢個就係太空人。咁因為咧佢同地球之間係存在一個引力嘅，存在一個引力。個引力咧就係 Gmn over R 嘅2次。個 R 咧係講緊呢一個星球同呢一個太空船嘅距離。咁如果我哋就話呢一個咧就係 m 乘以 Gm over R 嘅2次，亦都所謂叫 mg。嗱，同學你要留心呢個 G 咧唔係一定9.81嘅。如果去到遠咗嘅話咧，係細過9.81嘅。咁如果你
你係藍色嗰個太空人，你係藍色呢個 mass，你喺呢個位，因為個力就要令到你係向住地球嘅圓心加速，咁個 gravitational force 就喺度提供緊個 centripetal force，就同咧你喺地球咧坐住張凳咧，嗱你喺地球坐住張凳，張凳係需要托住你，以令到呢個人身上高嘅 net force 係零，咁佢先至可以靜止啊嘛。但係喺呢個 case，呢個 M 佢本身係要向心加速噶嘛，向住個圓心加速，所以佢個 net force 唔可以係零，所以呢一個情景就會係 no reaction。咁如果個磅其實佢個磅嘅 reading 其實就係 reaction，no reaction 嘅意思就即係 no 個磅就 show zero reading 啦，係咁解嘅。咁所以嗱，我哋溫習完呢個概念之後，三種你走去個磅度磅重會磅到冇重量，但係其實你係有血有肉，你係有 mass 嘅。點解佢會磅到係冇 reading 咧？因為個磅主要就係 show 緊個 reaction。個 reaction 有三種情況底下會係零。第一，你喺度 free falling緊，因為個力攞咗嚟令到你向心加速，所以就唔會有承托力托住你。第二個就係你喺一個圓形嘅軌跡喺度加緊速，咁你個力就攞嚟咗做 centripetal force， 就唔需要有一個向上嘅 reaction 頂住你。即係話，如果呢一個 R 係不存在，所以擦冇咗 R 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答呢條題目嘅時候，佢講明就係個人企喺個磅上高，但係 show 零嘅 reading。咁個背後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度提到個概念，就係呢個嘅 all the object inside the orbit 係 same acceleration with the same acceleration due to gravity。咁即係話咧，個人嘅 A 就等於 G， 咁個 G 係由個 net force 而產生，個 net force 就係佢嗰個位嘅重力減個 R 就除以 M， 即係佢而家講緊呢種情況就係呢一種啦。咁就即係 G 減 R 除 M， 所以就現派個 R 等於零，個 R 等於零就即係個 reading of 個 scale 等於零。好，呢一句最緊要就學生係要能夠答到，就係如果佢係好似呢條題目所講，佢係喺嗰個軌跡度行緊嘅時候，佢就係個 reaction 等於零嘅，係啦。如果根據公式就係我而家寫出嚟呢個啦，咁所以就佢個 reading 個磅就會係零啦。呢個係第一部分。第二個部分咧，嗱呢一度咧就有一句要諗明佢嘅，就話原來佢喺外太空嘅時候，佢就點樣嘅咧？佢就諗一個辦法點樣去 measure 個 mass 嘅咧？原來佢就做以下嘅嘢。首先就俾一個力個太空人，嗱呢個係你俾佢嘅，跟住咧就量度個太空人嘅 acceleration。當我哋係能夠知道個力同埋知道 acceleration 嘅時候，呢條題目就係問緊點樣可以喺呢一部咁樣嘅機器嗰度能夠計到個太空人嘅 mass。咁於是我哋就係 by A 等於 F 除 M，F 係 given 係咪？ A 係 measure 到頂，對唔住，應該咁樣寫會好啲。應該咁樣寫係啦，就係話佢俾一個固定嘅力佢，所以你就令到呢件事知道咗，跟住就量度呢個出嚟，跟住個 M can be 揾到啦，係啦。咁跟住到下邊呢個
下邊呢個咧就係現在嗱，呢個係另外一 part 嚟嘅，同頭先唔同嘅。咁佢就話咧係有一個好普通用嘅 weighting scale。咁咧就而家咧就上緊斜。咁請問你喺個磅上高有一個盒，佢喺度上緊斜嘅時候，如果架貨車係向上加速，個磅嘅 reading 會唔會有乜嘢嘅改變？好啦，因為頭先提到個磅嘅 reading of 個 scale 其實係等於 reaction acting on 個 box by 個 weighting scale。好，同學你可以望一望，佢係同呢度咁樣垂直嘅。好啦，咁架車咧就咁樣加速，係沿住條路，而咧我哋就睇到架車加速嘅方向係 X， 同佢垂直嘅方向叫 Y。咁即係話咧，啱啱好個 A 同個 R 嘅方向同個 reaction 嘅方向咧係垂直嘅。咁因為咧，我哋就話架貨車嘅 lorry 就需要力去 accelerate up 個 plane， 但係呢一個力啱啱佢需要嘅力咧，亦都係向呢一個方向，而佢係唔會影響到同佢垂直方向嘅力嘅。咁佢就需要一個 F 嘅力，係令到佢可以嘅 net force 係向住條路嘅沿住條路加速，而呢一個咧就唔會影響個 reaction。點解唔會影響啊？我哋話因為個 F flat 係 perpendicular to 個 reaction。如果你個 F flat 係向咗一個斜嘅方向，你可以拆到一個係同個斜板平衡，一個同個斜板垂直，咁你係需要理呢個斜板，你係需要理會呢個。但係因為而家你係單純淨係得呢個同斜板平衡呢個啫，咁咧佢同斜板平衡嘅力係唔會影響同斜板垂直嘅力嘅，所以佢係唔會影響。呢度講完之後咧，就係話佢向住從住斜板平衡嗰個方向加速嘅力就唔會影響個 reaction， 所以呢度佢問會唔會影響佢個 reading 咧，就係唔會影響。呢個 does not affect 個 reaction， 所以答返佢嘅問題就係 the reading does not change。好啦，咁呢度最緊要就係要分到嗰個力嘅方向。如果佢而家影響緊嘅係同個斜板平衡嘅力，斜板垂直嘅力係唔會影響嘅。好啦，咁跟住第三 part 咧，就係講到人工製造嘅重力嘅情況。咁咧就講到咧，就係話點樣可以做一個人工嘅重力出嚟咧？就係咧，如果咧我哋咧就大家同學有冇見過水泡？水泡咧中間咪穿窿嘅。如果我哋將啲人咧就放喺嗰個水泡嘅內圍，即係將假設個水泡中間穿窿嘅地方，你放啲人入去，咁咧跟住咧就將個水泡好高速咁樣喺度轉動。咁因為咧喺上高嘅人咧
就係需要一個 centripetal force 先至可以跟住個水泡嗰個輪啦嚇去轉動嘅，而所需要嘅力咧就係 R 等於 m omega 二次 R 嘅 m omega 二次 R。咁如果我哋係能夠做到呢一個嘅力嘅數值，喺個數值上個 G 即係個 omega 二次 R，如果差唔多係等於 G 等於9.81嘅話，咁個人咪有一種感覺喺個地下度托住佢去生活咁樣，咁就同我哋平時而家日常生活嘅感覺俾地下托住好似啦。咁所以咧呢一題咧其實咧嘅第一 part 就係講到佢就希望做到嗰個嘅 R 係等於 m omega 二次 R 係等於個 mg 呢個數值。咁所以 omega 二次 R 如果等於 G 嘅話，咁 omega 二次乘以250就要等於9.81。嗱，去到呢度為止咧，係就咁計嘅啫，就咁計。咁咧，我哋計出嚟嘅數值咧，就應該係呢個計出嚟嘅數值就應該係呢個嘅0.198個 radian per second。好啦，你做到呢度咧係叫做做到第一分，但係佢要 revolution per hour， 1小時係轉咗幾多個圈。咁所以咧嗱，因為你呢個係每秒鐘，你呢個係每秒鐘轉咗幾多個 radian。咁而家咧你俾1小時佢，咁所以嗰個嘅 revolution per hour 就應該將頭先呢一個嘅數據就乘翻3600秒，咁咧就係 per hour 噶啦。好啦，但係呢一個係幾多個 radian per second 啊嘛？咁因為咧2派個 radian 就會等於1個 revolution，咁所以你就要將呢一個咧就除翻2派，咁就會變咗 revolution。咁喺兩樣嘢夾埋嘅情況底下，就係113個 revolution per hour。好啦，好，咁跟住，如果而家佢就提到，如果而家係呢一個人工做出嚟嘅 gravity， 對腳同埋個頭係會感受有啲唔同嘅。咁請問你take your answer， 佢就叫你講出嗰個嘅兩者之間嘅分別，好啦，咁我睇翻之前呢個圖，現在呢一個叫 R1，就係隻腳嘅，即係隻腳嗰個就係 R1，就係 m omega 二次，跟住隻腳同個中心距離係 R， 所以係 m omega 二次乘以250。咁跟住如果係個頭咧，係同個圓中心距離近咗啲噶嘛，咁所以咧就係，但係佢係同一個 angular speed 嘅。咁呢度咧就250減1.7，好，咁所以現在係問緊呢一個就 mg naught，呢個就係 mg dash， 即係佢而家問緊嘅係個 gravitational field strength 嘅 difference， 即係呢個同呢個嘅分別係啦。咁如果有咗呢兩條式之後咧，有咗呢兩條式，個情況就係個 G naught over
G dash over G lot 就會等於248.3，即係250減1.74，248.3，就 over 250。咁即係話 G dash 減 G將個 G lot 抽過去 ，G dash 就等於咁多個 G lot， 咁於是呢度就會係248.3 over 250減1，咁嗰個數值上就係-0.0068個 G lot， 即係話喺個頭嘅位係細過，喺個頭嘅位係比起個腳嘅位係細咗0.0068個 G lot 啦。好，咁呢條咧就係整體嘅第10條。再講一次，嗱，佢裏邊咧係要求學生重溫咗3個觀念。第一，喺物理上，乜嘢叫做 weightlessness， 即係喺個磅讀到 zero 嘅 reading。你物理意義其實係個磅冇 reaction 咁解 ，R 等於0，呢個係關鍵。第二 part 就講到，如果架車係向沿住斜板加速，係唔會影響垂直斜板嘅物理量嘅，所以個 reaction 唔改變，所以個磅嘅讀數唔改變。第三係人工做出嚟嘅 gravity 嘅重力嘅感覺，係嚟自將個人擺喺一個好似水泡嘅穿窿嘅一個空洞裏邊，就讓呢個嘅空洞呢個環高速咁喺度用 angular velocity omega 喺度旋轉。咁因為作用喺個人身上高係有個 reaction， 個 reaction 嘅大細就 depends on 你當時所需要嘅 centripetal force。如果你令到呢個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 同呢個啱啱好一樣大，個人經驗到嘅 reaction 就會好似喺地球生活咁樣。呢個就係所謂嘅叫做人造嘅 artificial gravity 嘅概念啦。好，咁就溫到呢度。